今集 View Check 有 ViuTV 飛鏢女王 Kathy 仔黃仲恩，同埋有精通兩文三語、多才多藝，被網民形容為被低估的女神嘅 Michelle 李超男。外貌清爽可人嘅黃仲恩 Kathy 仔，擁有大眾妹妹嘅外形，雖然入行以嚟演出咗唔少少女角色，但其實現實中嘅佢好硬朗㗎。為咗擺脫靚妹仔嘅形象，佢仲不斷自我增值，喺劇集《打天下》裏面演出何善善一角而嶄露頭角。佢更加主持咗唔少綜藝節目，包括有七救星同埋入到日本啊等等。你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次做嘢係幾時？第一次做嘢，我好記得㗎。全民星戰咯。啊，FA 級英格蘭足總杯。冇錯，嗰次應該你真係入公司嘅第一個工作嚟嘅，如果冇記錯。嗰個其實知唔知啊？係啊，但係嗰陣時未正式簽嘅。係嘛？係啦，嗰陣時未正式簽，但係嗰個係真係喺 View 嘅第一個出現嘅節目啊嘛。係啊，第一個節目。嗰個亦都係我第一次同你一齊做嘢咯。係啊。你都係知唔知你第一次睇電視出現啊？嗰個節目。係啊，係我第一次。知唔知自己做咩當時？唔知自己做咩。我想講，我都感受到嘅。我唔記得你要自己介紹自己嘅。係啊，跟住就 Hi，Hello，Kathy 阿 Kathy 仔，咁就完咗啦。而家諗翻都覺得哇，都幾清力喎。唔係，哇！而家諗翻，咁仲可以繼續喺度都幾勁喎，都幾勁咯，係嘛？仲生存到喎，都唔係嘅，咁但係嗰陣時幾多歲啊？22、23歲？23樣。23歲。23。咁嗰陣時23歲，對於一間好新嘅公司，你一個好新嘅人嚟講，冇乜問題嘅。做咗幾年啦，你話好多人話你要反應彈，做咗幾年做咗啲唔同類型嘅嘢啦，你有冇真係揾到自己多咗，或者起碼知道自己擅長唔擅長？唔擅長會唔會向嗰方面惡補，定係唔係啦？我不如做咩？有冇呢啲咁嘅諗法嘅？咁實有嘅。咁聽完啲人哋啲留言啊嗰啲，我就會諗係咯，點解會變咗一個反應彈咧？咁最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本身自己個人轉數唔快啦，咁我冇理由你講完嘢，我呆咗喺度噶嘛，咁我咪俾反應咯。咁啲人即係剪接上睇到就，佢淨係識得俾反應嘅啫喎。咁我真係冇理由有個節目我就呆咗喺度啊嘛，咁我咪變咗俾反應。咁但係因為真嘅有陣時，唔係個個人都需要做一樣嘅特質，同埋有一樣嘅功能啊嘛。咁但係確實我哋行裡面好多人係快㗎啦，都會係快嘅，呢個係有好多人嘅揾食嘅架撐嚟㗎嘛。係啊。咁但係你知道自己唔係快，咁其實 OK 嘅，我覺得，即係唔使唔快扮快先啊嘛，係咪先？我都唔想唔快扮快，唔快好難扮嘅，扮唔到嘅。但係有陣時慢都可以有一個效果嚟㗎嘛。真係㗎！但係有啲人唔等㗎嘛，有啲人唔會等你慢㗎嘛。唔係，如果而家多啲人知，咪等你咯。我哋下一集睇翻 Kathy 上一集想講嗰單嘢，即係嗰啲揭曉答案嗰啲，問翻你就得。到啦！係啊，嗰啲呢個延續性嗰啲嘢，咁樣。因為23、4歲嘅青春後生妹妹，其實咁樣 project 出嚟，我覺得啱嘅，即係係咯。咁人哋都係想睇我青春可愛、開心、活潑啦咁。而家28歲嘅，你唔好成日提嗰啲。其實冇問題，唔係我就係想同你提啊。你心目中28歲嘅女仔，你心目中係點咯？因為頭先你一路講我呢幾年嗰個形象啊、表達係好符合當時你嘅年紀嘅。咁似乎你而家要做一啲符合你而家年紀嘅嘢啦。咁所以你會覺得我要有啲改變，定係有啲增加，定係有啲唔同？我心目中28歲嘅女仔，可能係俾人睇得出佢唔係一個空殼先啦，即係有少少內涵啦。首先係俾人哋感覺你講嘢一定要有文有路，跟住有啲矛盾嘅，我覺得呢個位，因為我28，但我又未去到30。即係有少少尷尬嘅係就係係咪仲可以扮下後生咧？即係仲可以做下啲靚妹嘢，扮下啲靚妹嘢咧。其實個樣都仲呃到人啦咁樣咁。
咁因為有人會話，咁你個樣後生啊嘛，咁你趁你仲後生嘅時候，咁你梗係做下啲仲可以做靚妹仔角色嘅嘢啦，咁樣，咁我就會係喎，咁我又可以扮下靚妹 Q 下先，係啦，仲可以 Q 多陣喎，咁點解唔 Q 多陣咧？咁我就會卡咗喺個尷尬位度，咁我到底我要行成熟啲啊，定係我要 Q 多陣咧？點樣嘅你喺呢個行業發展咧，你會覺得更加好啲嘅對於你嚟講？即係有啲位就係我覺得啦，即係譬如點解我中意掉標，或者點解我中意學射箭，或者想學氣槍啦。即係呢3樣嘢大概都係一個係咯目標，有個目標向嗰樣進發啦，即係去一個目標進發咁樣啦。我覺得同埋重複咗個動作，重複嘅，不停重複嘅，因為我唔想認輸。都係嘅，都幾硬頸。觀眾唔知，雖然觀眾唔知呢個係嘅，你係一個咩人？係啦，硬頸啦，同埋咁，我覺得如果有啲 game show 係可以一齊參與落去玩，可能會俾我更加突顯呢個角色。我即係睇到一啲你嘅毅力嘅嘢，即係頭先講嗱，真心掉標又好啦，射箭又好，射槍，可能好多人覺得悶嘅，淨係對翻住同一個靶，不停就要射到準為止。其實重複做一個動作，但係你就有咁嘅耐性同本事，係咯。你唔好成日要我變，但係如果你重複要我做一樣，你就有本事追求越嚟越準確嘅一個人。可以咁講，係嘛？可以咁講。專注係你強項係嘛？我哋就俾個高難度嘅目標你。點解會揀嚟射擊？係因為我自己本身中意掉標啦，有玩過射箭啦，呢一類活動啦，會令我好集中，我要 focus on 呢件事咯。透過呢個活動，我想呈現到我好型嘅一面，好唔好啊？唔係因為平時我個形象太過一係瘦女啦，一係好可愛啦，女人我唔敢講啦，一個定啲嘅我啊。係，而家我哋可以開始啦。咁咧，我哋首先咧做好個準備動作先嚇，跟住握好槍啦。好，晾好咗之後咧，我哋要手腕咧伸直，手臂伸直。好啦，跟住咧入彈，入煎彈。係。開始吸氣上，保持平衡，瞄準。OK， 好叻啊！大眾合播啦，好，再嚟個。好，對自己眼界係咪好有信心啊？唔敢話100%，但係都 OK 嘅。我覺得因為我學完嗰2樣，即係飛鏢又好或者射箭都好，我覺得唔關眼界事，係你成個人嘅身體去平衡晒所有嘢，先至去做到嗰件事。咁我諗氣槍都可能係，唔知啊。哇，好高啊！好啦，練咗差唔多30-40發咧，佢哋咧就想我嚟個正式嘅計分啦。希望我有5個10分啦，一半都 OK 啩，合格啦，一半係咪 ？OK， 好。覺得自己今日表現都合格，我唔係好敢話自己好叻，我冇諗過射得中黑色嘅開頭，真係。我去到一半嘅時候咧，我諗住要追分，我一定要射到10分。我越諗我就越唔中，反而我唔諗咧，集中晒做成個姿勢咧，又偏偏又中咗10分。全神貫注啦，望住個準星，保持擊發。如果係初學者嚟講咧，尤其是第一次玩咧，佢係相當之有天分嘅。我見到佢個本人嘅特質咧，喺眼神嘅控制方面好好啦，集中力好強啦。咁啊喺做平衡方面亦都好了得嘅。即係以一個初學嘅射手嚟講咧，佢具備咗一個射手嘅條件。
教練話我個眼神集中望住或者去瞄準嘅時候，係會有一個唔同嘅特質。咦？咁都幾好喎！我可以慢慢自己拍多啲、影多啲，知道自己原來呢一個樣嘅眼神係可以放喺某一個 character 入邊嘅，有機會要做一個殺手嘅。咁如果我個眼神唔夠兇惡、唔夠硬淨嘅話咧，我可以試下喺呢一度揾翻出嚟咯。Mishy 李超男男哥曾經喺華盛頓電視台做主播，之後回流香港發展，加入 ViuTV 後第一個主持嘅節目係 Good Night Show 全民星戰，而近期就有第95屆奧斯卡金像獎同埋綜藝節目究竟做緊乜，表現都大獲好評㗎。Mishy 除咗流利嘅兩文三語擔任主持之外，仲擅長演奏鋼琴、自彈自唱創作歌曲添啊！今日我為咗令我專專嘅形象。太光，所以戴翻副超係咪喺度？你喺度啊嘛，有少光芒咯，我覺得。哇，大哥！真係大哥真係大哥啊！點解會嚟呢個滑板場即係同你傾偈？因為如果大家有睇你嘅 IG 都知你過去嗰1、2、3年都成日有玩滑板。其實我踩2年咧 on and off。其實咧，我想講我今日嚟之前，我係大力抗議話：你真係唔好要我去板場，因為我好鬼渣踩板。即係可能嗱，啱啱過去幾個節目我有踩板啦，都見大家見到我滑行啦，跟住我成日都係覺得，喂死啦！真係識踩板，啲人會覺得我喺度扮踩板。哦，明。容許我尖鋭啲問你啊，係咪其實都係希望形象上會有呢樣嘢，所以去做呢件事嘅？但係我自己本身係中意咯，同埋我覺得踩板係我一唔開心我就做嘅嘢嚟嘅。所以我嗰排 post 越多踩板就越唔開心。哦，係嘅。係啊，所有工作啊、例如咩失戀啊，所有嘢我就係踩板嗰陣梳理嘅，我覺得自己。咁啊，一踩板就係失戀。呢排就冇踩板嘅。唔係明啦，有踩。喂，咁其實會唔會世人對你有誤解咧？即係頭先我帶出呢個問題咧，就係好似話齋第一個諗起 Mishy 嘅形象咧，好多人都會提起係性感嘅。我覺得即係諗起我入嚟第一個同你合作嘅節目啦，全民星戰啦，即係我記得有同事直情話：哇 ，Mishy 你呢季着呢套，咁你下一季咪着泳衣出嚟咁樣嘅。其實你問我係咪好性感？唔係好性感，啲裙係短嘅。當時咧，其實我係即係都再倔強啲啦性格，咁又容易得罪人啦。咁當時我記得我係好正經咁樣同經理人講，我覺得咧，我如果着件泳衣出嚟講嘢，做主持冇人聽我講嘢，我真係咁樣即係咁上下語氣，冇人聽我講嘢㗎咁樣。跟住之後佢哋就話咁，但係你都要尊重即係 designer 嗰個設計咁。跟住後尾大家都好好，即係考慮到我感受就加翻長就遮翻呢度遮翻嘅。OK。係啦，我開頭會覺得哇都好痛苦啊，係咁俾人鬧啲我覺得自己唔係嘅嘢啦。咁但係慢慢我就覺得我嘅工作係做好佢咯，咁你俾性感角色我就做到極致咯，即係所以我慢慢而家心態係大方啲，同埋我覺得唔係你係一就唔可以係二啊嘛。嗱，講個反差咧，你承唔承認你自己個人喺內裏成日思想上都係一個自己會同自己打交嘅嗰個人咧？我覺得咁講應該，我係一個高敏人嚟嘅，即係高敏人係。譬如我而家坐喺度做訪問，我會望到晒哇呢盞燈係白色、黃色啦，跟住我會望到哇你副超嗰個橙色同埋咩牌子，即係我會睇到好多嘢，變咗好多時咧，你有冇覺得同我傾偈有時會覺得我反應有啲慢？係㗎，都係嘅。我唔係因為冇諗法，而係因為我個腦太講粗口，太多諗法。我一次過太多嘅資訊，我係要過濾咗我先講到嘢。即係我慢慢發覺原來我係有呢個問題喎。如果呢件事放翻去你嘅工作嗰度，其實又有咩影響，或者曾經發生過啲咩事令你覺得好困難咧？我諗可能星戰係最明顯啦，即係我係一個唔出聲嘅主持啦喺個節目。咁作為即係嗱高敏人啦，我係將所有成個廠所有人講緊嘅嘢，我都聽到晒入耳，即係一個資訊爆炸嘅情況之下，我就成日諗我講咩好咧？咁我開始試下，喂我唔用腦啦，直接講啦。咁我就曾經講過一句説話係出唔到街嘅，就係我就同阿林敏聰前輩講話佢小便分叉咁樣。係咩？佢話你頭髮開叉，跟住我話你小便分叉，跟住就今日出翻街喎呢句嘢。出街，
我有講佢咁嘅嘢嘅。跟住咪導演話卡，你長頭髮唔講得呢啲嘢㗎咁樣。OK 跟住即係我唔用腦唔 filter 爆出嚟嘅嘢又唔得咯喎。OK 跟住慢慢咪開始叫我唔講嘢啦已經，因為我腦諗緊呢度10句嘢邊句先係斯文咧，先係啱大家標準咧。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影響我當時嘅表現，直情所以啞咗咁嘅，我覺得嗰陣。我覺得頭先講嗰扎嘢都係喺呢5年裏面不停發生過，中間亦都有，跟住而家亦都未必一定係咁。之後咧，大家都知，譬如你係想做歌嘅，你想做歌嘅，咁自然做歌就係咪好希望都用一種點樣嘅形式做完隻歌之後有啲咁嘅配合，定係而家唔係啦？我做歌我有啲新嘅諗法，或者係唔係隻歌個內容嘅新話，我就點樣去將呢樣嘢發佈出嚟係實行？會唔會有一啲新嘅做法諗法咧？依家我可能拍節目，我會大膽啲問監製，你會唔會需要主題曲啊？或者你會唔會聽下我呢隻歌？咁我即係最近出嗰隻歌係《姊妹們的國際市場》嘅插曲啦。係啊。咁嗰個其實當時咧就係諗住，咦，我咪離開公司啦，準備即係完約咯就嚟。咁拍嗰個節目最後一集，咁啊監製問我，咦你嚟緊點啊？咁我話我都繼續寫歌咯，咁樣即係冇乜特別嘅諗法嘅。咁佢話你攞嚟聽下，咁我話係我拍緊呢個節目都有寫咁，跟住俾佢聽，佢話我啲詞 OK 喎，然後佢話又好聽喎，即係佢覺得啦，咁啊不如就用啦，即係第一個契機係咁樣。咁其實如果咁嚟緊呢個方向係可以配合到嘅話，對於你嚟講，現時嚟講係咪都算咗一個幾 OK？我又可以做主題曲嘅話，我又可以再主持又拍劇嘅話，就 OK 啦，係咪咁樣咧？會開心好多。唔係而家我覺得慢慢行緊嗰個方向嘅，係嘛？同埋即係都感受到最近大家越嚟越知我個本身嘅性格係點啦，或者我能夠做嘅其實就唔係淨係性感，係性感以外可以，佢可以性感又可以寫歌又可以。乜嘢渠道你覺得令人覺得 Michie 係咁咧？係咪一個節目定係乜嘢嘅地方咧？我知道你係咁咯喎，係乜嘢啊？我覺得係姊妹們的國際市場，因為佢真人 show 啦，同埋可能真係性格係高敏，即係人哋可能講嘢咧撩中咗，我答下就會答咗啲令自己好感觸嘅嘢，咁其實係咁樣嘅啫。咁但係就我諗嗰個節目大家比較見到我真個性格咯，就唔係老正做主持或者性感做緊花瓶咁樣，係咯。如果你想認識 Michie 咧，你就翻去睇翻呢個姊妹們的國際市場啦。如果你睇個 IG 嗰排佢踩板，你就知道代表我有啲嘢。佢唔踩板，又知我問啲嘢咯。呢個節目個主題曲你寫咪得咯？係可以啊，係咪大哥話 OK 啊？唔係我，喂，你先唔咁講啊！其實 Michie 咁多年嚟都潛心創作咗好多音樂作品㗎，你哋唔知咧，叫佢唱幾句俾我哋聽下先。我今日咧就嚟到我一個 producer 好朋友鍾醫師嘅 studio 啦，咁仲有揾咗一位好出色嘅二胡樂手就係 Nero 啦。今日嚟咧就玩一個 live looping 嘅表演啦，咁所以大家聽到嘅音樂咧，全部都係我哋現場由零去砌出嚟，咁可以話係一個一路表演一路創作嘅過程咯。到時真係逐條玩嘅時候，我哋個琴就可以再砌翻你之前講話1、3嗰啲要點樣做嗰啲。今次呢首歌咧就係我負責作曲填詞啦，同埋琴嘅部分啦，仲有唱都係我嘅。咁喺寫嗰個過程咧，其實係有同2個朋友一齊去諗，呢度加乜嘢減乜嘢，點樣先有 feel？就同平時錄歌嗰個方法好唔同。每一粒音都認真對待，呢個就係男歌嘅堅持啦。我哋一齊細心欣賞下。有夢比清醒快
寫呢首歌，因為呢幾年 keep 住有做一啲社區工作啦。咁有一次就係喺派飯嘅過程，見到有一兩個無家者就完全入咗另一個狀態啦，可以話放佢哋連飯盒都唔要。咁嗰一刻我望住嗰個好震撼嘅畫面就係哇，原來人去到某一個情緒狀態，可以連求生本能都唔記得，或者甚至叫做放棄啦。我覺得係咁，所以我寫呢隻歌其實就係講有時我哋可能去到一個情緒低位，可能會唔想醒啊。成隻歌都係講入夢比清醒快樂，可能係唔想面對現實。咁但係去到後期，我有少少想叫醒佢哋，即係話我知道你唔會一直都喺呢個黑暗嘅狀態。其實都唔係好多人知我係唱歌同埋寫歌嘅，咁我覺得今日做呢一 part 係好開心。傾完偈之後，我覺得強尼大哥真係好勁啦！我講嘢咁樣，佢都可以幫我組織翻出嚟，同埋我覺得自己就真係好多地方都仲要進步啦，仲需要改善啦。我係真係有啲感動啊！頭先音樂係應該有呢個感染力或者共鳴，去幫人起翻身或者重生嘅感覺咁樣咯。小朋友先做選擇，佢哋全部都要。有試高枕頭諗過自己想行一個咩方向，我揀唔到一個自己最中意嘅，因為我全部都覺得好玩。覺得我第時會行邊一個方向咧？繼續想唱歌做歌手定係點樣啊？會唔會做第二個強力？進攻娛樂圈嘅多重宇宙，我係咪應該要俾多啲自己嘅能力大家睇？咁我自選項目就係嘗試下做導演啦。信心一半一半咧，係難啊！呢一行好難。Feel Chat 聽晚11點 Feel TV。